雞尾包食啊！我哋都要遇到香港朋友啊，咪遇到係特登嚟揾嘅。影個事頭婆整嘢先。我今朝同阿小鳳講過嚟啊，係啊。今日得你兩個嚟。佢哋翻香港啦嘛，佢哋嚟唔到咁多日啦，已經10幾日啦。咁我哋喺法國開年會，上比利時、上荷蘭、上埋公司倉，跟住就同佢哋翻落嚟就直接。兩個一齊特登去呢度行下咁樣。係啦，咁我送咗佢哋喺法國機場前晚，咁跟住我就整翻兩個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就喺嗰個叫乜香檳區。咁琴晚就嚟呢度，一陣間我哋就會揸車上德國。你揸車過嚟？揸車過嚟啊！你唔提早 WhatsApp 我？費事你咩？我睇到影先喎，真係太好啦，真係。哇，好靚喎！幾有心思啊！自己喺國內可能做完再 send 過嚟。你之前你自己識唔識做呢啲嘢㗎？定嚟到先學㗎？香港都開過咩？靚老闆娘啊，親自整啊！抹茶。啊，影緊咩啊？片俾翻你，你自己可以擺上嚟㗎。好靚啊！吸引咖啡味嘅椰奶 ，OK 啊？到時反錯。好開心你知唔知啊？太開心啊！咪咯，開心啦！我聽到都好開心啊！哇，特登走過去揾你咗，係咯，我沖下奶茶嗌我。係啊！哇！我以為你爭啲倒瀉奶茶。我以為你同佢一齊嚟。係啊，有機會嘅，我一定會好心去探你。出年啊！出年又嚟，我叫你。出年咪有瑞士咩？出年有瑞士嘛，咪可以順便嚟咯。下次同阿飛一齊嚟。你仲未瞓覺咩？差唔多啦，瞓覺啦。我見到上次打電話俾我，我接佢電話就係第二個打我唔接嘅。之後咧，我聽到就嗰上次話，哎呀，你哋有 Vicky，我即刻哇幾興奮，好興奮。真係好開心。感動喎。係啊，好驚喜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開心啊！真係。好啦，係啊，你曾經係啊，女兒人嗰個愛心啊，真係哇！上次你好勁哦。有咩咁勁啫？Google 勁啊！爆啊真係。Google 勁係嘛？佢又知我地址喎，哇嚟到咧即刻做咩啊？話望一望，哇好驚喜啊！知唔知啊？生意都唔做啊，即刻衝出嚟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唔係講笑喎。好啦，你瞓啦嚇。咁犀利啦！香港見啦！好啦。香港見啊！啊，OK，拜拜。